下兜下就嚟到 Chinatown 啦。呢度係我去過咁多地方嘅 Chinatown，覺得最安全嘅地方。哇，好靚嗰啲花，係嗰啲叫木蘭啊！我哋又拍翻呢個位。我哋停低咗架車，而家行緊去唐人街。呢條馬路好搞笑，有12生肖喺度飛。哇！呢隻豬好得意啊！呢個唐人街真係一個好 peaceful 嘅唐人街嚟，唔似得嗰啲唔同地方外國啲唐人街咧，通常係品流複雜啦，又會好多嗰啲古古怪怪嘢啦。你話咩話？華麗園啊！好多餐廳啦，呢間華麗園咧係必食㗎嚇，佢入邊嗰個燒鴨奶粉係超級好味，同埋佢係有包賣啦。我哋陣間會去食嘅，所以我哋會再影。華麗園係我每一次嚟 Victoria 都會嚟嘅，因為呢度真係冇咩選擇，因為喺 Victoria 嘅可以食到嘅中菜其實唔係真係咁多。中超啊？中菜就好多，茶餐廳就冇乜。係中菜都有嘅，茶餐廳真係冇乜。哇！你睇呢啲都係花嚟㗎，都係櫻花嚟㗎啦。呢啲全部都係櫻花樹嚟嘅，未開啊！未開啊！未開咧。嗱，有茶樓啦，冇乜茶餐廳，呢個係真嘅。哇！呢棵好密咧，爹哋，你睇下，係嗰啲遲開嗰啲粉紅色㗎，呢啲係真係好靚，但係未有，真係冇辦法。對面呢啲 bubble tea， 呢間嘢好旺喎，平時好多人嚟排隊啊，好多人排隊。我上次好似係拍呢個停車場。我上次係拍呢個，唔係你嗰個，仲計，唔好喺我個 video 度講粗口，我會嘟你噶，嘟。哇！真係全部都係櫻花樹嚟㗎，都未開原來。未開啊！真係。Oh no， 未開，等月尾翻嚟啦，開咗啦，好靚啊，好舒服啊呢度。哇！呢度有一棵似粉紅色㗎，好靚啊！啊？哇！呢座咁靚嘅嘢叫做台山羚羊大廈，跟住嗰度叫台山羚羊咩會館啊？總會館。咩？又喺度亂笠嘢。我係台山嘅喎。你係台山啊？台山羚羊喎。真係㗎？入去相應先啊。有冇嘢派㗎？咁唔係叫派喎，咁要俾錢買喎。好靚啊！呢套睇下，啲人好 chill 啦，睇下喺 outdoor， 係啊，喺 outdoor 咧喺度傾住偈，曬太陽，喺度做嘢。呢度有得食 dumpling， 哇！嗰棵真係好勁啊，好唔真實啊！嗰棵大佬。我而家行緊埋去嗰棵櫻花樹嗰度，睇幾誇張。而喺呢個唐人街嘅附近，咩啊？揾到一棵，哇！超勁啊！紅棵啊！超勁啊！超勁！
呢棵樹真係極度黐線，我係冇見過一棵櫻花樹係咁大條嘅，即係日本嗰啲都真係好似比不上，但係冇咁密嘅日本嗰啲，呢棵真係好密啊，好黐線啊！呢件事真係忍唔住要狂影相啊！睇下，加埋個藍天，再加埋呢一棵粉紅色嘅櫻花樹，好 crazy 啊！好 crazy 啊！好 crazy 啊！哇，落到嚟真係拍片拍到冇電啊！我哋行咗入去個呢個 market 入邊啦，咁嗰度有啲 arts and craft 嗰啲嘢賣，咁我諗新地嗰時候會多啲嘢。我都係第一次入嚟嘅，嚟咗 Victoria 好幾次，好舒服啊！今日天氣，頭先我就見到呢間 Vintage After That， 我諗下估下去買咩啦？呢間咧係其中一個我好中意嘅加拿大嘅casual wear 嘅品牌啦。咁我第一次去呢個 shop 嘅時候咧，其實係喺 Whistler 嘅。咁佢哋好多嘢咧都係 make in Canada 啦，喺加拿大做嘅。咁咧我唔知道原來咧佢哋喺 Victoria 呢間鋪頭裏邊咧係有一個工場啊！佢哋直情會係喺呢個 shop 嗰度咧剪布啦，跟住會喺呢度車啦，會喺呢度製造啦。哇！我覺得呢件事係好犀利啊！好難得有一個 brand 係咁有心去做呢啲嘢，佢哋啲嘢都係好靚啦，睇下啲 quality 都係好好。我有一件衫喺度買，咁都着咗好多年，我都好中意。佢哋啲毛咧好靚，我覺得呢頂好靚，我咪應該買啊！超靚呢個花，叫咩花啊？呢啲？